今日係我第一條片，同埋又係第一條片拍 Pokemon 卡。之前係有爆過 One Piece 幾張卡，都好好運嘅。今次就嚟開Pokemon 嘅黑頻啊！我喺71度買200蚊，同埋入邊有5張卡。咁睇下入邊會唔會有好嘢抽啦？希望抽到噴火龍嘅金卡啦，同埋頭先自己開咗一包，但係白卡嚟嘅，唔好運，但係唔緊要，我哋仲有勁多卡，咁嚟睇下會唔會抽到好嘅卡啦。同埋有我嘅蠟筆小新之前去買嘅，睇下會唔會好運啦。好，第2包，哇！見過美版嗰啲咧係唔同嘅，因為美版嗰啲有啲係大入啲，大嗰個卡包會大啲。好啦，嚟啦，就翻來電王、小海獅。哦，有玩2 set A 嘅話咧，因為聽講好多人都有買2 set A 啊，冇嘢。買2 set A 咧，有啲人話咧都幾平下，都唔知嘅。3包，同埋今日咧呢個咧係有全80款嘅。好，嚟跳曲嚟1、2、3，希望有嘢啦，唔會喺71抽嘢會冇嘢㗎嘛？冇嘢，有全白，真係全白真啊，純白真啊，都幾白㗎喎，冇諗到抽嗰啲乜都冇。唉，緊要，下次我去日本嘅話，可能會買啲 Pokemon 卡，都會開箱俾大家睇下日本同中文版有啲咩分別啊。好吧。1、2、3，手汗啊，驚會冇嘢。先啦，冇嘢啊。因為有啲人話咧，一箱箱買會好啲嘅，但係我覺得咧，一包包咁買會平啲咯。一包包賣平啲都係10幾蚊嘅，都合理價錢。白卡。跟住就冇嘢，白卡。